第3日出發啦！我哋而家會食嘢先，跟住我哋會去阿蘇華，應該29K， 今日最長，今日㗎。呢個就係我哋嘅早餐啦。呢個係個 ham shop， 但係有個好簡單嘅早餐，好開心，有咖啡飲，1蚊歐羅一杯咖啡，就係。咁我哋頭先就喺後邊呢一間度食早餐，應該係意大利人啦，係咪？唔係咩人？西班牙人咯。西班牙人啊，西班牙火腿嘅三文治咯。開始。好勁啊！啲狗爆啊，勁爆勁！而家係朝頭早，啱啱日出8點幾，喺一個村落裏邊，真係好舒服。講嘢唔好喐手喐腳，勁啊！勁啊！佢哋尋晚喺度露營啊！頭先去咗間咖啡店，被佢哋個洗手間深深吸引咗，所以我哋入去坐低咗，飲杯咖啡，食咗件餅。咁啊，服務超殷勤。我又已經送咗第4個福出去啦，因為佢哋實在太好人。俾去廁所又俾紙巾你抹手之後，仲要幫你攞埋背囊。點解有咁好嘅咖啡室服務嘅？真係不得了。行下街，行下街都買到嘢。行咗3個鐘頭，9K。咁啊，原來頭先好啊，食嘢係繼續，應該仲有6K，就係到中間嗰個大攤。可以用碗嚟去飲紅酒間餐廳食八爪魚，我哋後邊都幾靚。好啦 Hasta luego, gracias, buen camino. Thank you。 You're welcome, sir. 我哋嘅腿只係習慣喺平路上面行，而家你2級樓梯咧，嗰隻腳都好難習慣到。兩杯，我哋終於到咗中途站，唞一陣先再行。終於是呢間八爪魚餐廳，聞名不如見面。好耐都冇見過呢啲大城市啊！有車有巴士，有 fine dining 嘅 restaurant， 有 pasta 啊，有 pasta 都已經係大城市。Even Sarah 都我見唔到有 pasta。但係我哋從來都冇見過。一早食 pasta 啦。點一早？你話食？你咁今晚食咯。我驚嗰度冇。唔使驚。唔係啊，真係冇㗎。人哋真係得麵包同埋三文。但係從來冇見過中國餐館，冇見過亞洲嘅餐館添啊！又到咗向左走，向右走，要做個決定啦。結果我哋揀咗右邊嗰條路，左邊呢就2.1K， 右邊呢係 recommend 1.9K。而家4點鐘，大概21K 多啲，咁仲有8K 嘅。咁啊，食完飯之後嗰段路
普遍都係熱嘅，個太陽都曬得就唔係好勁嘅，不過熱咯。咁啊，人少咗噶啦，因為好多人咧就揀頭先嗰陣咧就停嘅，咁所以咪少咗一半人都有㗎。咁啊，剩翻啲屋其實都細間咁樣。咁啊，個狀況就 OK 咯，都要捱落去嘅，因為啲風景都唔係太特別，都要頂落去啦。睇下過嗰一兩期有啲睇落好坐嘅地方啦。蒙面超人點解覺得？小姐可唔可以訪問兩句？唔可以住。哇，名人啊！頭先去間巴度，細間啲巴度小休，升嘅。最尾講 K 就飲個支可樂，咁鋪頭就俾埋杯，俾埋冰，咁我倒可樂飲啦。咁啊飲下咧，就發現咦，點解好似有啲檸檬肉咁嘅？咁又冇理由啊，得可樂同冰啫嘛，係咪？跟住咪喺個口度攞出嚟望係咩嚟咯？原來係烏蠅嚟嘅。咁啊好彩冇吞落口，如果唔係咧，就真係第一次試西班牙烏蠅啦。仲有2 K 幾就到我哋個目的地啦，幾舒服見到佢哋。行咗差唔多10個鐘頭，最後900米衝刺，勝利就在轉角處。呢度就係我哋嘅目的地啦。Hooray！唔知點解間房個電視都係 set 到咁高。西班牙海鮮飯、意大利辣山羊，好似我煮嗰啲多料啲喎。今朝早餐包嘅，唔使出去揾餐廳。第4日出發啦，而家係大概9點鐘度。我哋今日行19 K 啫，咁應該我哋1、2點就會到目的地㗎啦。頭先 check 個地圖，我哋今日去個目的地就係19 K。行路大概4個鐘頭多啲，咁如果搭車咧就只係需要18分鐘嘅啫。尋晚我哋就喺呢個餐廳食飯啦，估唔到佢個海鮮飯係真係好充實嘅。雖然佢有各種不同嘅海鮮飯，有雞肉嘅飯啦，雞肉嘅海鮮飯啦，雞肉海鮮雜錦飯啦，雞肉海鮮雜錦墨魚汁飯啦，真係碟頭飯嘅盡景。你說我有裂縫，不
不想增添悲痛。凌晨離別這裏，讓愛變冷的夢。你說也許會重逢，又再見於秋冬。和暖的春天很暖，心卻凍。前晚呢，你咪問嗰間酒店有冇熱水壺嘅？即係我哋前晚住嗰間酒店有冇住熱水壺嘅？佢尋晚覆返我，佢話冇。好啦，好啦。Hey, Yay! Where are you from? Yo, I'm from Guatemala. Oh, thank you. We are from Hong Kong. Hong Kong? Yes. I've not been to Hong Kong. 啊！ Okay. 尋晚用咗飛鷹活絡油捽嗰兩隻腳，即係鬆咗好多喎。今日有啲酸痛都冇喎。你今晚飲咗佢，你聽日識飛添啊！啊，我想擁抱一棵樹啊！你咪擁抱咯。我擁抱邊棵好啊？你問佢哋邊棵肯俾你擁抱啊？呢個係 Shrek 嗰隻啊！睇下先，究竟呢個字點讀咧？有人讀 Bon Camino， 有人讀 Bo Camino， 有人讀 Buen Camino， 有人讀 Bo Camino。究竟呢個字係點讀嘅咧 Buen Camino. Do you know what this means? Means very good. Very good. Very good. Good for health. Everything means that you are good. Okay. Yeah. Nice. 行咗6K 嶺，係時候飲杯咖啡。唔知點解我哋每次坐親嚟呢啲 tea break 咧，我哋一坐低啲人就走。後壁旗佳節送福音。好似個 party 咁啊！頭先嗰張 poster， 等陣有機會再影翻。就係講咧，40蚊歐羅咧就可以紋身啊！咁梗係唔係俾你紋隻鯨魚喺背脊嗰啲啦？即係細個個箭嘴啊、十字架啊，呢條路嗰個顯學型啊咁樣嘅啫。介紹下先，呢個最後俾我哋晏晝，呢個係八爪魚加咩啊？ham 蛋沙律拼盤，再加埋美心嘅月餅。美心嘅白蓮蓉，雙黃白蓮蓉。我最主要係睇到有人喺度咁樣瞓覺嘅時候，我就覺得呢件事我要發生喺我身上。眼淚卻留在今天。加油！又有分叉口，老規矩，行返條正路。第4日啦，就嚟下邊啦。你有冇覺得唔捨得條路啊？如果個身唔痛，我就好唔捨得呢度天氣同埋嗰啲環境同埋嗰啲樹咯。你即係話咧，如果你唔攰嘅話咧，就每日跑一次馬拉松都冇所謂嘅啫，係咪？冇錯，但係真係實在咧，上晝未食飯之前都個狀態都好 OK，但係一食完飯之後隻腳咧好痛嘅大髀。
因為你瞓咗轉啊嘛。咁就算係15係個分鐘都好。 process 係嗰個係你個過程，我哋唔係淨係要由起點砰砰聲去到個終點。我諗呢個唔係嗰個，即係呢個唔係嗰個最重要啊！即係唔係你去終點由起點去到終點呢個 process 係你經歷嗰一樣嘢去到嗰個位你想做嗰樣嘢，而你又做到，咁先至係最 honour 自己嘛。咁但係淨係一起身咧，隻腳大髀又好痛啦。咁行到嘅，但係你係嗰個痛楚係跟住嚟。咁你今晚可以試下飲嗰個飛鷹咕嚕油啊！我會噶啦，我會都係再用支棍咁樣拗自己隻腳，拗到佢痛為止，佢就爽噶啦。一拗完就爽，即係咧首先要令自己更痛，我知。更痛完之後咧就唔痛啦。先傷己再傷人啊嘛。所以你話係咪好唔捨得會想再嚟咯？即係好似第一次你跑完馬拉松，你淨係同自己講你做咩喺度痛到咁樣，但係唔知點解第二次人哋叫你去啊，不如又去玩又嘅 OK 喎。即係你話會唔會想有下一次都想㗎？因為呢啲真係唔係，因為成個過程你個感覺會係好舒服啦，好安全啦，會識到唔同嘅人啊，傾下偈，即係未必真係一個好深交，純粹係大家傾下偈咁樣都幾好啊！呢件事係仲要嗰啲人係咩危地馬拉人咁樣喎，無端端咁係咪先？即係西班牙人又唔係好識英文，又同你傾偈咁樣，咁都菲律賓人，但係又喺香港住過，新加坡住過，而家喺 New York 嘅 banker 咁。雖然唔係話識好多，但係呢啲係一啲好特別嘅經歷咯，我覺得係。咁你話係會唔會即係如果完咗，聽日梗係會好開心啦，係咪先？即係如果完成嗰一刻，我一定係會覺得好感動，即係好似跑完 marathon 一樣，好感動。但係你話係咪會好唔捨得？其實都係嗰句啦，個心唔痛未。多謝呢位市民。幾靚？仲有700米，去到落腳嘅地方啦。我哋第4日行上次一個呢條路，住嗰間房對出嗰個景啦，哇，好靚啫！攞咗啲衫去洗，咁啊好得意。原本話個 guest room 嗰度有洗衣機，咁跟住佢而家話冇，要去隔離嗰個 Abigail 度洗，咁都 friendly 嘅。咁啊隔離係床位嗰啲地方啦，咁但係好笑喎。咁我見到有兩個人企咗喺度，唔知做乜嘢。原來咧佢哋咧將啲衫擺咗落個乾衣機度先，跟住入咗錢。咁個 time 咧就 start 咗啦。咁佢哋都唔知點算。咁我傾咗兩句，我話 worst case 冇咗4蚊歐羅啫，都冇咩解決嘅辦法。頭先我哋睇咗間印度菜餐廳，我哋想食，咁睇清楚啲，原來咧佢係喺 San Diego， 即係話我哋要搭18分鐘車去 San Diego， 食完搭翻18分鐘車翻嚟，然後聽朝早我哋再行翻去 San Diego， 真係好天才。呢間因為 Google 俾佢3.9分，所以一個人都冇。咁大間餐廳一個人都冇。我哋香港人嚟噶嘛，我哋梗係睇下有冇第間餐廳啦。結果我哋嚟咗一間好高級嘅餐廳，仲有仲有張碟係中國仙女特色，同我今朝食嗰個霸王雙蓮蓉。唔係霸王雙蓮蓉，雙黃白蓮蓉。即係有幾多招？親晒，講話唔識講，好犀利啊！對面台嗰對父子咧，一路食飯，一路開個電話同個女人喺度傾偈。我估佢哋咧係咧分開一齊食飯嗰啲咁嘅格局。可能係一個感人嘅故事，
是日水戰啊，見到啲人着晒斗篷啊嗰啲行噶啦，咁啊就嚟天光，咁我哋睇下，我哋就出發，哇好黑。